兄弟嗱，之前咧就講過話呢啲車咧，雖然 hybrid 車，但係咧其實都可以噴底油嘅，亦都喺Toyota嗰邊咧證實咗，咁啊有書面回覆咧，話如果揾啲合格嘅技師咧嚇，嗰啲咩非導電油性，屌真係名都唔記得，咁啊即係嗰啲總之係嗰啲非導電油性嘅底油咧，咁啊其實係合格嘅，係冇問題嘅，係受保嘅嚇，保養嘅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呢間咩啊 Octonichi 呢間就專門係做呢啲咁嘅噴底油服務啦。嗱，其實做一個呢啲咁嘅噴底油咧，佢就話 underbody 或者係 complete 咁樣嘅。咁做一個 underbody 就得噶啦。咁你叫佢咧就唔好拆你啲底板。唔好拆你啲底板，因為而家啲車咧下邊啲底板咧全部有晒膠板喺度嘅。咁我就可以影一影啦，全部咧都係有晒膠板喺度嘅。咁佢噴咩咧？就係噴嗰啲外露嗰啲咯。咁呢間公司咧有經驗㗎啦。咁你同佢講一聲啊 underbody 唔好拆底板，咁啊 OK 㗎啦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佢會拆你底板咧喺裏邊噴㗎。咁你就話啊唔使拆，就我覺得咧就保養得好啲嚇，就即係始終咧原廠出嚟咧，你俾拆過再上翻螺絲啊或者嗰啲嘢咧，始終都係我覺得都係爭啲嘅。咁所以咧就寧願就俾佢做一個叫做 basic 啲嘅 package， 咁然之後就唔好拆底板咁樣咯。咁其實都 last 到好耐㗎啦。嗱話嚟呢啲咁嘅噴底油咧，通常咧2年到啦，你要翻嚟噴一次嘅。咁你冇嘢㗎，嗱你噴咗先，第二年、第3年，咁你咪睇下嗰個即係情況係點。如果你發覺啲油都 OK 喎，咁你咪第3年、第4年你先走嚟噴咯，咁冇所謂㗎嘛，係咪先？或者你覺得噴咗一次，第二日以後唔使再噴嘅都得㗎，冇所謂。你總好過唔噴，係咪先？嗱，佢噴緊底油嘅時候咧，都順便講下啦。譬如好似我好多時咧都會買定呢啲咁嘅叫做 touch up pan 啊。呢啲 touch up pan 咧，其實佢嗰啲譬如你啲 stone chips 啊，或者係輕輕揩花咗呢，你就可以用呢啲嚟即係點一點佢咯。因為你點一點佢咧，你即時咧可以封住嗰個位咧，就唔使佢咁易生鏽咯。尤其是有啲我哋上 highway 嗰啲咧，間唔中咧1點半點喺個車頭蓋嗰度咧，其實一定會有嘅。咁啊，所以我通常咧都係買定呢啲咁啊，擺喺架車度或者係擺喺屋企咯。咁啊，準備定有啲咩發現到，你要即刻點一點佢，咁啊封咗個位啦嘛，唔使生鏽啊嘛。咁啊，睇下而家等緊佢噴底油啦。咁啊嗱，之前咧就影過前同後咁樣，咁你都可以睇下究竟係個分別大唔大咯。其實應該咧就係見佢係油油地嚇，有少少擰擰地反光咁樣，其實個分別就唔係好大嘅。咁你照正常咁揸，亦都冇乜問題咯。咁其實咧佢噴完之後咧，你可以揸出街㗎啦。咁你唔使話喺屋企啊擺幾日啊嗰啲，唔需要嘅。咁嗱，佢之前咧都亦都問過我啊，車底有啲板咧，咁我就叫佢唔好揭起啦，亦都唔需要伸支管入去噴嘅。其實佢可以伸支管入去噴嘅。咁我就話你清唔清楚嗰啲 hybrid 嘅系統喺邊度，條線喺邊度咁樣？佢話佢唔清楚。咁最好就唔好噴咯，因為嗱我明白，如果你唔噴嘅話咧，其實係有機會係裏邊係有生鏽嘅風險嘅。咁但係我哋呢啲基本上係維持原廠啊嘛，嚇，即係盡量 original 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叫佢唔好噴啦，唔好拆開，唔好噴，咁就叫做點講啊？叫做即係 keep 翻個 original 咯。即係因為咧，你拆過啲嘢咧，你噴過裏邊咧，好多時好衰嘅。即係廠咧會唔會話唔承認啊、唔保養啊嗰啲，咁啊盡量呢啲咁嘅爭拗就少啲啦。咁其實冇嘢㗎，你主要都係外露嘅地方啫嘛。其實佢冚住嘅地方，當然有機會啲鹽水咧會滲入去。咁但係咧，其實講真咧，滲得幾多啊？即係生鏽嘅情況係有限咯。咁啊，希望嗱大家都滿意我呢條片啦，因為咧真係譬如你呢個 underbody 嘅 service 咧，一個叫噴底油 wash proofing 啦嚇，咁大概100蚊到咯，喺個 Octonichi 嗰度嚇。咁嗱嗰個老闆咧好好人嘅，咁啊解釋得好詳細嘅。咁佢點佢又唔怕我煩啊，佢又唔怕我影啊咁嗰啲嘅喎。
咁當然啦，佢一路噴嗰陣時我冇影啊，因為咧噴到周圍都係咧，我就費事啦。咁亦都係有師傅有私隱喺度，咁啊亦都係唔係咁方便啦。但係總括嚟講咧，其實成個流程係1個鐘頭都唔使咯，係咪先？好簡單嚇。咁啊講到呢度啦，好嘛？咁啊中意我呢片嘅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嚇。中意即係介紹，譬如好似 RAV4 啊，其實可唔可以噴底油咧？咁嗱，我自己噴咗啦。各位兄弟，如果擔心，如果有 concern 嘅，咁我已經係新鮮事卒啦，係咪先？亦都係Toyota嗰邊 approve 咗嚇，其實冇問題嘅咁樣。咁啊跟住做啦嚇，放心啦嚇，放心過呢個冬天啦，好嘛？拜拜。